Hello， 大家好，無驚無險啊！又到5點啦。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味啊，真係食豬肉屙黑屎啊！今日隔咗一味啊，兩湯胸啊，咁豬血嗰個叫撈定嘅啊，咁要自己混先得啊，即係要混熟先得。我而家處理下佢先。咁啊，我煲一兜水喺度嘅，啲水滾啦，我再落去混啊，再落去咁佢一滾了啲，一滾了又收慢火，咁慢慢浸佢得啦。我依家大概浸佢5至6分鐘，一滾了就浸佢5至6分鐘嚇。好啦，應該 OK 啦。咁啲豬肉煲豆啦，咁我呢時我用水浸翻住佢，一定要用水浸翻住先，用清水。好，加啲油先。咁我再姜片、豉油，咁辣椒酥，花椒，好啦，咁我加翻水落去。嗰個將佢嚟啲水擺啲芡，再上，再啲魚醬，加少啲咯。加啲紅藥，加啲豉油。好啦，咁呢再滾，同呢再滾呢度，加咗啲料先。咁我再把啲青椒，平時啲係韭菜啊，個我插啲青椒。咁等啲水滾佢出咗啲味先嚇。好啦，咁大概啲味都出咗啲啦。我將啲豬肉睇落去，打大煲，插嗰啲芡薽鬆落去，咁插嗰啲油上去，正食呢個豬血一定要有辣椒油咁咪香啲。咁就窮啦，一窮佢就開嘅，睇佢咁滾就得。好啦，咁我加咗豆粉水落去 ，OK， 上啲。呢個豬血你話細路仔熱嗰啲就話清熱清啲內陽啲熱嘅咁嘅豬血嚟煮呢個叫兩湯胸好簡單時間過得真係快啦又話要講拜拜啦，下集再見，拜拜。